GPS 嚟去第二部機度睇。喂，咁我話呢部走喎，乜唔係佢講，唔得啊，跟住同啊。唔係咩好嘅係。啊，一啲嘢真係。大啦。哇！個口幾大啊！哇！咁大個口㗎，原來阿 B B。好犀利喎！打爆嘅。哇！原來 B B 咁樣啊！佢話。原來 B B 食奶奶咁快㗎，姑媽。係啊 ，B B 好犀利㗎，哇！超人 B B 嚟㗎嘛，佢係。哇！犀利嘅。哦，超人 B B 嚟㗎嘛。啲牙好得意㗎。係咩係咩？醫啊醫俾家姐睇。家姐睇下你啲牙仔。啲牙仔點樣㗎？下邊有一個解嘅。你俾啲牙仔咁啊，牙仔。阿家姐睇下。醫㗎係咪啊？咁樣。佢會做一個新嘅叫做好多活動㗎。佢唔係新嘅字㗎，佢係叫做 stop PS 㗎。哇！好驚啊！馬騮仔啊！哇！有食奶奶啦馬騮仔。馬騮仔點樣？如果你裝咗個馬騮咧，有個。哇！馬騮嚟喎！哎呀，係喎係喎。哇！孫悟空咁樣啊！邊個教佢㗎？好得意啊！可能係呢個，哎呀，咁樣企喺度喎。係啊，可能係每個。哇！咁得意嘅。呢個出嚟真係幾叻㗎！呢個係啲溫用嘅方法。咁得意係啊，但係打翻出嚟咧係一樣嘅。咁嗰集我我兩妹都冇睇。係啊，冇啊，我拍咗。好得意喎！佢個樣又有啲似馬騮仔咧，好咁嘅。哇！飲晒啦，就嚟飲晒啦，好叻叻啊！不過眼有冇做？哎，佢點解會咁㗎？長乜？佢話長到咧可以用嚟擋雨啊！佢話唔會啊。咦？馬騮仔，馬騮仔。點樣啊？嘅話咧，佢知嘅。哎呀，馬騮仔啊，佢。因為幾百蚊。哎呀，好驚啊！哎呀，點樣勾痕㗎馬騮仔？馬騮點樣勾痕啊？勾痕啊！隻手勾痕係點樣？隻手咧點樣？呢度呢個心。我仲係可能個300蚊買到咋，你等10個鐘啊！哇！今晚馬騮嚟㗎。我同你講個方法都好方哎呀，個樣咧。因為佢話佢唔會。即係跟住之後。哎呀，又好似馬騮啊！整俾信哥睇啊！哎呀，得意啊！係啦，哇！你好叻啊，好大個口㗎，食乜乜。哇！第一食晒啊！一個都冇剩嘅，一個都冇剩喎。有乜？好晒喎！係啊，留翻俾 B B， 留翻俾 B B， 留翻。姑媽買㗎，姑媽買喎。飽㗎，好多啦，留俾 B B 啊！哦，叻叻。哦，哇！好嘢！好啦，去玩啦。呢個有好晒喎。仲有啊，係咪啊？好晒喎，真係好晒咯。姑媽買新嘅，姑媽買，唔緊要，姑媽買。冇嘅。佢家姐度攞，佢家姐度攞。